嗱，想喺城市中心玩套咁靚嘅景觀，裝修咁靚，又係紫氣東來嘅戶型，真係好難得。我夠膽講，呢套房呢，好多同行都會加價或者係收傭。老實講，呢套房呢，業主報價83萬，折算落嚟嘅價單差唔多係8000蚊，8000蚊出頭啲啦，唔夠8100。103平嘅大三房，送個入戶花園。呢度去萬達、去沙田地鐵站呢都係好近好方便嚇。小區隔離呢就係移民村，好多嘢食，好多條美食街。住喺呢度呢唔驚冇嘢食噶。移民村邊上呢就係萬達廣場啦。雖然話小區自己有底商啦，但係下底啲底商開好少嚇。好彩隔離就係移民村，都唔算係冇配套啦。呢套嘅裝修呢，全部都係大牌，嗰啲櫃全部都係歐派定製嘅。睇唔到嘅嗰啲材料呢，都係大牌嚟嘅，衛星嘅管啦、歐普嘅燈、美的嘅家電，仲帶埋中央空調。講實話嚇，價單唔算話係幾有性價比啦，但係呢個位置呢個景觀真係睇中意嘅話係可以買得嘅。隔離個華發天潤自在城都要買到8000幾啦。如果有考慮惠陽大亞灣呢邊買樓呢，可以幫手點個訂閱。我係阿斌，惠州想睇咩樓話我知。